冇片尾會講，但係咧睇完《行記》之後咧，片尾大家唔好走，因為咧我會講下點解我會去復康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去到馬鞍山市中心，咁我而家就行去搭87K。咁咧其實我係西貢出發嘅，咁咧我喺西貢咧都影咗你呢條片，咁一陣就剪埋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行得87K。OK， 我哋成功抵達大學站啦。咁我哋跟住搭嘅車咧，冇錯就係你啦，272K。咁我哋等一陣先啦，應該未開車嘅。咁司機哥哥上咗車，咁我哋快啲行後邊等先。OK， 開車開車。金蛋啦，簡稱。咁咧，我而家好眼瞓，我而家呢度要開始，因為而家時間係7:20，仲有9點先開校，所以咧，所以講開校嗰陣先。咁我下一段我好拍埋下一段，即係科學反大嗰一段我會拍埋嘅，但係分開嘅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係做考局，咁樣啦，而家可能企一停先。雷洪德博士 MH， 以及係我哋嘅升級考手黎慧賢女士，當然都唔少得我嘅無煙代言人鬼點我。各位咧，我啱啱換咗短袖衫啦，咁咧啱啱咧喺呢個周圍度咧就跑咗3，係啦，咁咧大致上都 OK 嘅狀態，但係隻腳就滑滑啲咯，係咯。咁咧我9點先開跑嘅，而家嘅時間咧係8:16，所以應該有排㗎啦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咁各位觀眾可以望下畫面入邊紅色3個咧，就係我嚟嘅。咁望下咧，咁跟住呢點咧，我直接 skip 到去衝線嗰度。我哋歡迎我哋第一位嘅女跑手。而家我跑晒1公里，咁咧我應該差唔多走噶啦。咁我哋繼續拍埋下半程啦，即係 Top 4完翻大學站嗰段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行過睇下有冇車先272K。我就發現咧，而家係冇272K嘅，咁我唯有搭272A 翻去啦。呢日特別班，咁咧希望翻到去啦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就都過咗個 finish 嘅 finish 咁我哋而家去搭272A。
OK，應該翻波節，我終於翻到嚟大學站啦，時間不得了。咁咧，我而家心情咧就係好眼瞓，同埋咧好攰，所以咧我諗住快翻屋企先啦，再見。